依家我哋睇緊迎海嘅2房半租盤，有部分家私嘅。咁啊，西南位對住烏溪沙站，樓下就係商場。呢邊向東，所以依家朝頭早10點3到啦，有太陽。呢邊就西邊，跟住所以有少少海。望返去客廳，有呢個鞋櫃同埋呢個有個呢個即係邊櫃啦。咁啊儲物室做咗書房，都幾好用。跟住睇下個細房先，細房有個大衣櫃嚇，唔要嘅話，唔係呢個主人房嚟嘅，有個大衣櫃。不過衣櫃擺呢度就擺唔到床。呢個就細房，細房冇嘢嚇。如果2個人住冇問題，3、4個人住就要拆咗嗰個櫃好啲。咁啊，廚房睇個抽油煙機就知道都幾乾淨。門後邊係雪櫃，跟住睇埋個洗手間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